大家早上好，今日我哋會接住琴日嘅出埃及記第一章，今日我哋睇嘅係下半部分，出埃及記嘅第一章15到22節，有希伯來的兩個收生婆，一名斯弗拉，一名普亞。埃及王對他們說：你們為希伯來婦人收生，看他們臨盆的時候，若是男孩就把他殺了，若是女孩就留他存活。但是收生婆敬畏神，不照埃及王的吩咐行，竟存留男孩的性命。埃及王召了收生婆來說：你們為什麼做這事，存留男孩的性命呢？收生婆對法老說：因為希伯來婦人與埃及婦人不同，希伯來婦人本是健壯的，收生婆還沒有到，他們已經生產了。神厚待收生婆，以色列人多起來極其強盛。收生婆因為敬畏神，神便叫他們成立家室。法老吩咐他的眾民說：以色列人所生的男孩，你們都要扔在河裏；一切的女孩，你們要存留他的性命。阿們。今日嘅呢段經文非常之嘅重要。如果我哋要被出埃及記第一章起個題目嘅話，我哋可以以敬畏耶和華的智慧作為題目。喺箴言書1章嘅裏面話到，敬畏耶和華是智慧嘅開端。對於我哋嚟講，敬畏耶和華係我哋學習信仰嘅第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功課。我哋嘅信仰能夠產生生命力嘅信仰，就係從敬畏耶和華而嚟嘅。作為一個想要建立起真正信心信仰嘅人，我哋靠住啲乜嘢嚟去得勝呢？我哋喺度睇到兩個收生婆同法老嘅一段嘅對話。法老嘅命令係啲乜嘢？就係要把希伯來嘅男孩都要殺死。殺死就係奪取咁樣嘅性命嘅意思。咁將男孩去殺死嘅意思就係將咁樣有信仰嘅人真正信仰嘅人要奪去佢哋嘅生命。如果我哋嘅信仰這個星期去你教會做個禮拜，其餘嘅時間都跟住自己嘅意願嚟到去生活，咁樣嘅時候唔會有乜嘢嘅衝突，亦都唔會有乜嘢嘅矛盾。但係假如將來我哋想建立起真正嘅信仰嘅時候，或許我哋要經歷到患難以至於逼迫。就正主耶穌喺馬太福音第5章身上部分裏面所講嘅，為義受逼迫的人是有福的。阿們。我哋都知道，如果我哋信仰嘅時候，我哋只係講啱聽嘅話，嗰樣好，呢樣都好嘅時候係唔會有咩個矛盾同埋衝突。魔鬼撒旦亦都唔會過嚟攻擊我哋。但係當一個人想要建立起真正嘅信心、信仰嘅時候魔鬼肯定佢過嚟嘅。佢想要奪去我哋嘅信仰，所以去奪去我哋咁樣嘅信仰嘅生命。但今日喺呢度，收生婆係點樣存留男孩嘅性命嘅呢？喺記錄當中有敬畏耶和華嘅智慧，跟法老比起嚟，收生婆冇咩嘅權勢，冇咩嘅力量，亦都冇智慧或能力。但收生婆佢靠住啲乜嘢得勝咗呢個咁有權勢嘅法老呢？答案喺47節。收生婆敬畏神，不照法老王的吩咐行。阿們。埃及王嘅吩咐係啲乜嘢？就係將剛誕下嘅男孩都要殺死。大家我哋有冇聽過咁樣嘅話呢？就有我哋冇去信仰違背神嘅旨意嘅咁樣嘅話呢？當咁樣嘅話臨到我哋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做呢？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嘅事情就好似收生婆一樣，要帶住敬畏嘅神嘅心去分辨、去辨別，究竟呢一番嘅話對我信仰係好定係唔好嘅呢？同樣我哋知道該要敬畏嘅去敬畏嘅時候，真要敬畏嘅係耶和華神。比一切嘅權勢更加敬畏耶和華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好似收生婆一樣，即便喺有權勢嘅法老嘅面前，
都唔會有畏懼，而且呢更會得着從上頭而嚟嘅智慧啦同埋能力。所以睇西森婆佢點樣去回答呢？第19節，西森婆對法老說：因為希伯來婦人與埃及婦人不同，希伯來婦人本是健壯的，西森婆還沒有到，他們已經生產了。阿們。呢句話點樣適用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呢？已經生產啦。我哋喺靈性上嘅出生，我哋靈性生命嘅出生，呢個係非常之嘅重要。大家要知道，我哋嘅出生喺屬靈上係個偉大嘅德性。生命嘅出生係非常之嘅重要。咁出生意味住啲乜嘢呢？就係確定我哋嘅身份。我係屬於神嘅百姓啦，定係屬於呢個世界、屬於撒旦嘅呢？我係屬於耶穌基督嘅人啦，定係屬於魔鬼撒旦嘅人呢？換句話說，其實我哋嘅信仰嘅出生意味住我嘅歸屬係邊一個？係屬於神嘅，定係屬於墮落嘅撒旦嘅呢？所以呢，明確呢一個係非常之嘅重要嘅。而家西森婆佢之所以能夠喺法老嘅面前唔動搖，人哋去講希伯來嘅婦人本是健壯，西森婆還沒有到，佢哋已經生產啦，已經生產啦。大家我哋嘅生命已經誕生落嚟啦，已經出生啦，呢一點非常嘅重要。就好比蛋殼裏面嘅小鳥、雛鳥，一旦破殼而出，一旦會飛嘅時候，蛇呢就唔能夠追過嚟去吞吃咁樣嘅雛鳥。所以大家我哋嘅裏面有冇真正嘅出生呢？用其他嘅話嚟講，我哋嘅裏面有冇真正嘅經歷重生呢？如果真係經歷真正嘅重生嘅時候，咁我哋有冇經歷過患難同埋逼迫呢？喺你信仰過程當中有冇遇過咁樣嘅危機嘅時刻呢？就好比活嘅魚係逆流而上，死嘅魚係順流而下一樣。真正重生嘅裏面肯定會有艱難同埋難阻，因為同呢個世界呢唔一樣。但要知道，雖然呢一個係一個艱辛嘅過程，但係當中我哋生命能夠變得更加成熟，更加嘅健康。所以希望我哋能夠喺度學習到咁樣嘅智慧，就係敬畏耶和華嘅智慧。咁敬畏耶和華嘅智慧係從邊度而學嚟嘅呢？相信有傳道大家嘅人，亦都有教導大家聖經嘅人。點解我哋要去傳道呢？點解我哋要將信仰教俾大家呢？係因着敬畏耶和華嘅心。喺現今人本主義嘅社會中，人所倚仗嘅係人嘅智慧呢，人嘅能力，將神從自己生命當中嚟去推開，以人自己嚟代替神。所以點解需要信仰啊？但係大家要知道，咁樣嘅時候，人嘅生命慢慢會變得孤軍，最終會走向滅亡。就好比一個生命，佢無法出生嘅時候，就會成為一個壞胎，成為一個死胎，唔會有活潑嘅生命喺當中，亦都唔會有後續嘅成長。但係相反，好比一個生命誕生落嚟一樣，一個真正經歷重生生命嘅人，結果會點樣呢？一旦咁樣嘅生命誕生落嚟嘅時候，法老呢都冇佢符嘅。其實信仰係自由嘅，並唔係強迫嘅，亦都唔係表面嘅。所以就好似耶穌當然指責法利賽人為假冒為善一樣。真正嘅信仰應該係非常之嘅重要。有真正嘅信仰喺我哋裏面建立起嚟，應該係非常之嘅重要嘅。大家當我哋裏面有真正嘅信仰喺我哋裏面未建立起嚟嘅時候，外在嘅環境患難逼迫都唔會算到啲乜嘢。最後我哋睇22節，法老吩咐他的眾民說：以色列人所生的男孩，你們都要丟在河裏；一切的女孩，你們要存留他的性命。阿們。睇到啦，又遇到新嘅咁樣嘅危機，
咁呢個部分咧，我哋聽日會去繼續去睇。咁我哋禱告嚟結束。每日經典嘅父，感謝你，感謝主你賜你寶貴嘅話語，通過喺呢兩個新生婆嘅當中，讓人睇得見敬畏主耶和華嘅咁嘅智慧。仲有即有超過地上嘅一切嘅，你天上嘅咁樣嘅智慧，咁樣嘅能力，最求你幫助我哋，就會喺個地上嘅時候，主者好多時候我哋聽見好多嘅聲音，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諗法。但係主者讓我哋每嚟到主你跟前嘅時候，讓我哋能夠帶住渴慕主你為嘅心，我哋願意尊主嘅偉大，學習咁樣嘅敬畏主你嘅咁樣嘅信仰嘅功課。主啊，你感謝你，即感謝主你嘅話語，讓我哋能夠喺真道當中重生咗我哋，讓我哋能夠擁有咁嘅活潑嘅生命。主啊，我哋每個人係屬於你嘅。但願我哋能夠不斷嘅持守住你真理嘅話語當中，讓我哋能夠每天靠住你嘅話語，能得着咁樣嘅活潑嘅生命，讓我哋能夠靠住你嘅話語，能夠喺條信仰道路當中，能夠不斷嘅逆流而上。求住你去保守我哋每一個人，亦求住你祝福我哋每一天嘅我哋嘅生活，我哋受你所做嘅一切，願我哋所做一切都用住你嘅悅納同埋祝福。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嘅名字祈求，阿們。